前幾日約咗幾個朋友仔嚟咗呢間 Wagyu Suki 度食飯，因為傳聞佢係呢度有除咗一般嘅魚生壽司之外呢，仲有和牛同埋 Sukiyaki 可以任食。咁佢係位於 Metro Square 裏邊嘅。第一個 menu 呢就係108蚊8毫8，呢個最基本嘅價錢。咁佢嘅冷盤都唔係好多選擇，但係刺身裏邊呢，你望落去佢係有好多同出邊唔同類型嘅魚任你揀。咁另外呢，佢仲有一個係 uni 嘅 menu， 但係雖然係5揀1，但係我哋當日呢，佢係俾10蚊現金呢可以任食 uni menu 嘅。咁卷物佢都唔係太多俾你揀，但係都 OK。另外呢，118呢個呢，就原來係淨係 Sukiyaki 同埋和牛，咁呢就唔跟刺身嘅。如果你要刺身呢，就另外加錢。一坐低嘅時候，師傅好識做啊，即刻一人一件Negi Toro壽司晾住位先。但係個 Carpaccio 呢，就真係片到紙咁薄，我應該讚個師傅刀工好啊。但係食落去呢，就係冇乜味嘅，反而個 Ankimo 呢，我接受到，但我啲 friend 呢，就話好腥。跟住落嚟就係呢個賣相精美嘅刺身拼盤啦，咁佢都幾捨得用料嘅，因為有 bluefin。我呢就覺得佢最好就係因為跟埋 Oba， 咁我最中意嘅食法就係 Oba 包住 Toro 一齊食。跟住落嚟就係萬眾期待嘅和牛壽司，同埋我哋加錢嘅任食海膽壽司。一睇就知啲海膽出事啦。先講和牛先，和牛基本上呢，如果你係愛呢個牛扒5選1嘅牛扒嘅話呢，係冇問題嘅，最好食呢嚿壽司嚟講呢，我啲 friend 就耍手擰頭啦。啲海膽壽司呢，第一 round 都已經覺得麻麻地，第二 round 再嗌呢個底部呢，係有啲好 slime 嘅物體，唔知係乜嘢，但係我哋冇影相。其他嘅壽司都過得去啦，咁我同我嘅朋友呢，最欣賞嘅呢就係呢個星鰻壽司，一來唔係出邊成日得食啦，二來呢，佢都真係整得幾好食。卷物嚟講呢，我自己就覺得呢個鵝肝鰻魚卷係最好食嘅。另外有一個松露三文魚卷，我 friend 嗌咗，但係呢，我自己冇機會試。事關因為食完第一 round 刺身拼盤之後呢，覺得 OK 喎，然之後呢，我又即刻再order一個刺身拼盤，每樣3件嘅，就係留翻自己一個人拍。食嘅時候呢，第一 round 食得好開心，好興奮㗎喎，唔知係咪因為肚餓所以覺得好好食，但係跟住一到第2、3 round 嗰時就開始覺得唔對路啦。點解嗰啲牡丹蝦冇蝦味又唔甜呢？嗰啲魷魚又鹹鹹地呢？三文魚亦都冇味喎，開始覺得所有嘢都冇味喎。熟食嚟講呢，呢度5揀1呢，我哋就揀咗之前講過嘅特上和牛啦，同埋呢個魚子焗龍蝦，另外嗰個呢，就係安格斯牛仔粒，咁呢3樣都係 OK。終於嚟到 Sukiyaki 呢個部分啦，咁因為有一個朋友仔呢，佢係唔食得生嘢嘅，咁侍應哥哥亦都好好啦，格外開恩俾佢一個人開一個爐我嚟食 Sukiyaki。咁程序上姐姐都冇做錯嘅，都係先爆蔥啊，跟住再落塊和牛，再蘸汁，係 OK 嘅。問題嚟啦，就係跟住之後呢，佢加咗一壺呢啲湯嘅物體呢，加到好滿，好似突然間變咗打邊爐咁樣。然後我個 friend 再同我講話，其實呢個湯呢都幾鹹㗎。和牛方面呢，佢係採用咗日本㗎啦、澳洲㗎啦同埋美國嘅，咁其他嗰啲呢，就係安格斯牛肉嚟嘅。咁我個朋友呢，每樣都食咗一碟，係除咗嗰個牛五花之外呢，哇！佢食咗一塊之後，佢話哇頂唔順啊，好酥啊，所以冇食晒嗰個。甜品嚟講呢，我哋係 anchor 咗黑芝麻雪糕啦、crème brûlée 啦、抹茶銅鑼燒啦同埋大福餅嘅。買單嘅時候930蚊，差唔多位150蚊左右啦，抵唔抵食？我哋6個人一致通過都係覺得唔抵食嘅，係唔知點解呢啲食材好名貴嘅喎，但係出到嚟嘅效果呢，樣樣都冇嚟味道。和牛冇和牛味啦，拖羅都 OK 嘅，海膽又出晒水啦，跟住嗰啲牡丹蝦呢，係唔知點解又唔甜又唔爽嘅喎，唔知係廚師需要再深做啊，定係老細落咗 order 等你哋食到冇胃口嘅時候呢，就食少2 round 呢？